阿姐，我都話我掂㗎啦，你點得？我去睇醫生啦。阿姐，不如下不為例，但係下不為例，下不為例。我乜都未講，咩下不為例啫？總之以後唔准再提打票嘢，我再講一次，下不為例。我點得翻家啊？冇這不是。但係咧，哎呀，大佬啊，再咁企落去做乜嘢天黑啊？有咩要求投訴咪開心啲講咯。阿姐對佢好認真。呢條死靚仔累我哋輸咗好多錢，你話而家應該點做啊？你唔係我哋問啫嘛，輸咗攞翻錢你咪好着數，阿姐嗬？係啊。你唔知你講咩啊？算啦，唔通為咗咁少市場反面咩？係咪啊？啱唔啱啊？唔知呢位大哥。